呢度係領展中心城嘅找找貓星球，呢度分咗兩邊區域，一邊係貓伏飛，咁另外一邊呢，就放咗啲玻璃貓屋，裏邊放咗好多隻唔同嘅貓 BB 喺度啦，大部分仲要係純種貓嚟㗎。當然啦，純種貓梗係唔平啦，大部分都要3000幾蚊起嘅。呢度呢，好多時都賣一啲貓 BB 嘅。咁啱呢，拍嘢呢一日呢，就見到呢對貓 BB。咁呢對貓 BB 呢，就3個月大，仲有一對藍眼睛，好可愛㗎。咁我就冇留意佢係男仔定女仔啦，但我就有望過價錢牌，咁都要3600蚊一隻嘅。咁我就即刻喺度諗啦，你究竟會買一隻定買一對呢？買一對呢，就7200蚊，7200人仔都幾貴。咁如果你買一隻呢，又好似拆散咗佢哋咁。雖然我就唔會買㗎啦，但係呢，我又唔知點解有啲咁矛盾嘅心情。行過睇下佢哋都夠開心啦，想嚟買隻。養貓唔易嘅。